即係咩原因會成日批判自己？而你又點樣走出嚟咧？其實最多出現嘅係咩情緒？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單親媽咪嘅話，壓力同埋好多嘅自我對自己嘅批判。哦，係啦，或者係其實有陣時可能係好少一件事，即係可能係學側邊嘅朋友咁樣，可能佢會覺得哇，你個小朋友好似唔係好出聲喎，即係咁樣。有呢一句説話，因為我記得有呢句説話，當其時同啲朋友出去，我哋啲小朋友好似唔好出聲，我就覺得死啦，係咪我嘅問題咧？咁即係好多嘢都會去怪到自己，覺得係自己嘅問題嚟㗎。例如咧，即係呢個我諗其他媽咪都應該係會有同樣嘅諗法嘅。即係咩原因會成日批判自己？而你又點樣走出嚟咧？即係當你係譬如有啲人會攞啲小朋友比較啦，而好常見，即係呢個我覺得唔係單唔單親，其實有啲係唔係單親都好啦。係，即係個小朋友有問題，其實啲父母好快會怪責落自己度。係啊，咁個原因係你覺得自己做錯決定啊？唔應該咁做，定係咩原因？嗰個批判會成日出嚟，會怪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或者覺得自己俾唔到一啲我認為對於小朋友更加好嘅嘢。係啦，因為有陣時會有對比㗎嘛，可能係去帶個小朋友去學啲乜嘢啊咁樣。你會見到可能我身邊有啲朋友會俾佢去一啲summer camp 好勁嗰啲咁樣，咁我都會覺得哇，我都好想俾佢見識下一啲唔同嘅地方，或者係更加高 level 嘅嘢喎，即係會係咁樣咯，就會怪咗自己係咪即係好似冇乜能力喎？係啦，又覺得自己嘅問題搞到即係小朋友咁內向咧，或者係點樣咧？即係好多呢啲時刻都會出現。咁你後尾係點樣走出呢個自我批判嘅？呢個緊要啊！即係呢個我諗好多家長都會有，即係譬如佢哋讀書唔叻啊、病咗啊，或者有冇啲嘢，或者有啲甚至乎係生出嚟覺得自己個仔唔夠人靚，同會怪自己基因問題啊，咁樣都即係會有㗎嘛。咁呢個係令到好多父母或者家長有情緒，咁你最後點樣行出嚟咧？其實我覺得冇話行唔行出嚟，其實我覺得不斷地都會有，但係只不過佢嗰個呢件事對於我嘅影響會唔會好似以前咁深或者係咁大？點解會走翻出嚟？就係即係我每一晚我都會同小朋友傾偈嘅，咁我就問佢。你覺得我愛唔愛你啊？你愛唔愛你自己啊？或者係更加多係我會問佢你今日開唔開心啊？即係佢每一日俾我睇，俾我話俾我聽嘅嘢咧，佢都係好開心啊！開心啲咩啊？點樣分享俾我聽？咁我就發覺其實即係好多嘢係我自己去幻想出嚟，即係我自己係我企咗喺我自己嘅角度去認為小朋友可能係需要呢啲嘢，又或者係。我過往嘅缺失，而令到想彌補翻喺佢身上，即係我覺得多數會係咁樣。所以其實你後尾明白自己諗出嚟，冇錯。所以我就話自己作出嚟。究竟呢樣嘢係佢想要定係我想佢想要？因為譬如話用我過去一啲即係分享或者例子，其實小朋友唔係要去啲咩好高端嘅 camp 啊。唔係要任何話有幾勁嘅物質生活，或者唔係上啲乜嘢嘅興趣班。其實即係喺我自己做輔導或者心理個角度去睇，其實小朋友得一樣嘢要嘅啫，而其實你係俾到嘅，就係愛。即係唔係淨係你啦，即係圍繞住你個小朋友，其實身邊你嘅朋友或者你屋企人，我相信即係你可以問下自己一個問題，就係佢唔係喺愛入邊成長。即係如果佢係喺個愛入邊成長嘅話咧，基本上佢有嘅嘢或者佢擁有嘅嘢比其他人已經多啦。即係調翻轉我亦都見過有啲
家庭係好富裕嘅，咁個小朋友可以學好多唔同類型所謂好高端嘅嘢，但係父母唔理佢嘅，冇時間嘅。咁有啲即係最理想就係乜都有啦，OK。但係其實我覺得嗰個核心即係愛先係最重要咯。咁所以即係我諗好多家長其實就係最重要，如果佢明白一樣嘢就係唔去比較任何條件，而純粹係從愛，哇，其實我俾唔俾到小朋友嘅愛咧？咁呢個我先係覺得即係比較重點，我哋要關注嘅嘢。係，尤其是單親嘅家庭。我自己啦嚇，我自己會覺得都會好驚話佢會唔會缺失某一啲嘅愛啊。因為你始終你冇爸爸喺度。咁即係你變相咗，你會尤其是佢係女仔。咁又會諗啊，即係會諗好多啊，第時佢會唔會點樣咧？第時佢會唔會覺得缺失咗爸爸嘅父愛，佢會點樣有咩影響？即係好多時候會係有呢一啲嘅擔心喺度，因為呢一啲係你未知嘅嘢，係啦。但係又有過往呢啲咁嘅 case 又出現過，咁就個人咧就會有陣時哇，即係好難受係呢啲嘢。普遍世界就覺得離咗婚叫單親 ，OK， 但係我